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現在就知了呢條 YouTube channel，我係芝麻仔啊，喺我身邊嘅咧就係紫菜女啊，等佢同大家介紹下佢自己先吓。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啊，我係住喺北極㗎。咁北極咧有好多北極光嘅，咁北極光嘅英文係 Aurora，喺希臘文咧就係日出嘅女神啊，所以我同女神都唔多唔少有啲關係嘅。係啦，你就係極光女神啊吓。不過咧今誒唔好集咧我哋咁叫，就係女神配對計劃，所以咧同你傾係最啱噶啦，因為咧多咗吓一啲女性嘅角度同觀點咧，我覺得會全面啲咯，會有趣啲咯嚇。咁我估唔到喎嚇，其實真係估唔到喎。我哋都錄咗好幾集女神配對計劃啦。之前咧嗰個咩花生搶先看嗰啲咧，哇笑到碌晒地。我以為係即係搞笑綜藝節目啊，原來真係好多驚喜俾我喎。首先咧係啊，有花生團啦嚇，咁見到阿森美啊，同埋阿江美儀，仲大祖兒有大同江美祖兒啦。儀係啊，其實大祖兒其實可以做女神嘅，點不知而係咯，家就佢話佢做咗一粒，自己都 single 緊㗎嘛，做咩唔去啊？咪係咯，我做咗粒支持佢。花生嚇，花生換係咯，我同你落去啊嘛。咁而家咧，我哋就係係啦。網上嘅花生團，加埋聽緊你哋嚇以呢條片嘅人啊，因為咧你哋隨時可以咧發表你嘅花生咧喺留言嗰度㗎，非常之歡迎。好啊。如果你啲花生咧好睇嘅話咧嚇，咁我哋會攞出嚟做一集啊，或者係講翻都唔出奇啊！之前已經有一集啦，有一個參賽者阿銘爺咧竟然喺我哋個 channel 度留言喎，係啊。咁就即刻咧開一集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喂，咁嗯。今集嗰個精彩位同埋即係你會覺得好正嘅位咧，你又覺得喺邊度咧？紫菜女？嗱，如果你講 overall 咧，我覺得個節目咧，佢當然有好多搞笑嘅位啦，但係佢亦都有啲感動嘅位嘅。咁同埋頭先講嗰啲花生團好笑啦，阿 Bob 主持又主持得好啦，而且5位女神咧都各有特色，所以其實成個節目嗰個節奏又拍得，即係佢剪片嗰個又剪得夠快咧，所以幾好睇我覺得 overall。咁但係咧，如果要我揀啲花生位啦，當然有個最大感動位呢啲。陣間先講，不過花生位我就記得，哇！上次咧，即係食花生嗰時，咪有嗰個咩叫咩韓國濫交吳卓羲啊，啲人俾個袋係佢，咪有冇濫交呢個字㗎，大佬？人哋都冇認過，人哋話咧啲女唔可以煮嚟食㗎，冇食過㗎。唔係啊，有人咁樣用嚟做 title，我 call 人㗎咋，我唔係話有人咁韓國樣寫嗰啲留言。唔係，我覺係得最無辜就係吳卓羲咯，無端端係俾人都唔冠名知。同濫交呢個字咧加埋咗一齊。佢話佢啲朋友話佢似吳卓羲嘛，嗱呢啲朋友呢啲個俾面朋友話啫。嘅。係，但佢自己話嘅咧，佢上次佢話佢有400，佢得40歲，但係佢有400個女朋友噶嘛。咁但係今次咧，喂佢好識呢啲叫做咩語言的藝術嗱，即係觀眾第一次睇我啦。其實我中文麻麻地嘅，小學程度咁，細個移民咗，所以我而家學翻啲中文啦，講咗1年節目咁，跟住我覺得話呢啲中文真係好博大精深，因為佢咧佢同係啲女，佢原來可以入到圍嘅喎，即係上次啲騎呢唔係特色啲嗰啲咧話未必入到圍噶嘛，幫唔好意思。咪係好歡樂㗎，呢啲位真係好歡樂。原來佢係入到圍嘅，不過咧，佢今次佢話自己咧有超過50個女朋友曾經，咁你400都係超過50，所以其實佢冇講到大話。但但係阿係 Bob 督穿佢啊嘛，佢喺啲女神面前話：你知唔知佢海選嘅時候話自己有400次經驗咁樣嗰啲咧？跟住一個50，屌你咁話唔講就話，咁如果我咁講話，其實我都有超過1次經驗嘅，咁樣都得啦，係咪先？我係咪啊？我有成萬個經驗咁樣，我係有超過1次嘅。係係唔係係咯，咁但係佢都誠實嘅。其實呢個睇下大家點睇咯。啲女神有問佢，咁你有冇試過 one night stand？跟住佢諗咗好耐。佢最失敗就係諗啊！佢要自我催眠咗自己，第一句説話就係冇㗎嚇，我淨係純粹係即係沉醉於戀愛嘅感覺嚇，或者係咧揾緊我最想要揾我嘅 Mr. Right 㗎嘛。佢喺度諗，佢上次海選已經喺度諗㗎啦。係咯，
係咯，所以答我題咩都唔重要啦。雖然佢結果都係話有嘅，諗咗咁耐都係話有。唔係佢有最尾又食咗誠實豆沙包咁樣咧。係咯係咯，嗱，唔係。係咯，係其實咧成件我哋就係都係可真係太歡樂啦呢啲發生，但係所以咧俾到我調翻轉咧，其實我初時以為成個節目咧都係呢啲，又或者調翻轉唔會好睇噶啦。你真正呢一個節目嘅時候咧，咪又係做翻一啲即係美女神，一定係揀啲靚仔啦、有錢啦、高富帥啦。係個女仔揀啦，有名氣啦，係個女仔揀啦，咁有咩好睇啫？啊！但係估唔到調翻轉喎，其實成件事咧係個男仔揀嘅喎，即係男仔揀去追邊個啦嚇，咁成個主導權咧，你會感覺到唔係喺晒個女仔嗰度去揀。如果你因為從女仔個角度嚟講，係人都知點揀啦，係咪先？唔通揀我咩？呢個只其一。咁你都有你嘅 market 㗎。我明白嚇，多謝極光女神嚇讚賞。咁啊，此其二咧就係我更加估唔到嗰個位咧，就係初時我都係以為咧揾晒嗰啲嚇出邊啲素人啊。我之前第一集講都係話假㗎啦，呢啲咁嘅節目嚇。但係我估唔到咧，係原來有一啲咧係佢啲女神當中真係認識嘅朋友。係啊，呢一種嘅感覺咧係好真摯嘅嚇。咁你一睇落去咧，個心咧就軟晒，就覺得哦，原來咁樣啊嚇，咁啊好希望佢哋一齊喎。咁當中有好幾 pair 嘅，咁有啲集數我哋就喺另外一集嗰度講咗啦嚇。咁未講嗰啲咧，咁有一 pair 咧嚇，係咪時候啊？係咪時候交俾阿紫菜女你講呢一 pair 啊？定還是你仲有啲其他嘢去講下？咁我講咗另外一個都有趣嘅先，呢個都好真實嘅，我覺得大概係有趣咯。好啊，講緊呢個先啦。63歲嗰位 uncle，即係佢，因為佢咧雖然話自己63歲啦，好誠實，但係其實如果佢唔講，我以為佢即係40幾嘅啫喎，最多50嘅。你話佢53個都嫌老咗，係啊。唔係你又冇得唔誠實嘅，係調翻轉其實真係嗰個賣點有陣時，除咗喺年齡嗰度咧，就仲會喺佢嗰個財富嗰度啊嘛嚇，唔知有咩成億身家係啦，億聲唔係你最慘嘅就係如果有睇嗰個咩花生搶先看，即係做宣傳嗰集咧，係有個都係如果唔係半億就有1億，咁到底半億定1億先？係咯，即係我見阿博咧好懷疑佢嘅，到底個1億聲係啲咩咧？係可能佢講緊係精子嘅數目咁樣，你會懷疑嚇，但係呢一個唔係，嚇睇落去，除咗年紀後生之外咧，有見識嚇，有內涵，我都覺偏偏公子咁樣嘅嗱，你仲要知道啊，又搞笑，好緊要啊！你即係高大靚仔，有陣時咧都未必會贏嘅。尋日都見到啦，係可以唔揀啦嚇。我覺得其實嗰個幽默感啦，同埋係啦嚇。咁你嗰個幽默感咧，其實係我覺得啦，我唔知啦嚇。我覺得喺即係溝女呢個範疇裏邊咧嚇，都佔幾高嘅分數。佢有嚇，佢仲要。如果你溝女嘅話，呢個係佔好高分數。冇啦，我呢啲即係你嗰個高級同低級啊！阿63歲嗰位先生咧，佢係高級趣味啊嘛。我成日講埋啲屎尿屁嗰啲低級趣味咧，係不能夠同日而語嘅。我覺得佢有呢一個氣場啊，同埋佢識着衫嚇，我會覺得嗱，點解頭先即係佢63歲睇唔出咧嚇？我見佢着嗰個 jacket 咧，係咪叫咩 bomber jacket 啊？定唔知我記得你好似睇過嗰類啦，係 bomber jacket 係嗰啲咁嘅 terms 咧，喂。嗰件 jacket 咧，我覺得着上身嘅咧，起碼後生5年先嘅嚇，加上咧佢嗰個髮型潮到咧，真係我都覺嚇，跟住好似你都戴個黑框眼鏡喎，又真係係，唔係佢黑框眼鏡咧就反而我係睇穿咗佢個黑框眼鏡背後嘅嘢，我睇佢個皮膚嚇，63歲。
喂，嗰啲皮膚我唔知道，即係你理論上而家電視高清㗎啦嘛，係咪？嗯應該唔係靠濾鏡㗎啦，係嘛？你電視一定嗯係化晒妝成啦，跟住嗯，高清你有毛孔都見到㗎嘛。如果你嗰啲電視4K 又係成咧，我見咧佢好滑淨㗎喎，咁呢係度啊，所以真係又後睇唔出，生5年啦，係咪啊？個髮型又後生五係啊年啦，咁係啊。仲有同埋我欣係賞佢咧，就係佢雖然着衫好睇啦，又識打扮，但其實真金不怕紅爐火，係咪咁用嘅？因為阿梁敏巧話你就做 gym 啊嗰啲，咁摸唔摸得？咁佢真係行埋去俾佢摸咧，佢話我有 six pack 嘅，six pack 真係6嚿腹肌啦。哇！摸落係去真係有㗎，佢唔俾你睇咋，但係佢有㗎，佢摸落去，咪係啊？搞到嗱，你係咯，係咯，又有6嚿腹肌，又後生5年啦。頭先講咗咧腹係啊，肌、件衣着皮膚皮膚、髮型後生20年，即係話佢43歲嘅。係咯，佢真係似係咯。43歲喎，大佬。係啊，不過可惜就佢真係63歲，所以其實梁敏巧都心動啊！最尾仲話：哎呀，佢始終63歲仲大過我爸爸，所以就嗰一下心理關口過唔到咯。但係佢話佢53佢都制，所以佢有啲後悔嘅。但係有時係年齡嘅可能始終一個數字咁，所以係咯。但係我覺得佢咁好條件，希望佢如果呢個節目冇揾唔到女神啫，我諗你現實生活一定揾到嘅。你怪咩咧？話你聽，即係其實本過分來應該都冇美麗啊！問題嘅。唔怪過分美麗又唔關事咁梁敏巧啊，真係美麗，加上個身材咧我覺得係咪咁多個之中一係就葉倩文啦，一係就梁敏巧噶啦而嗯梁敏巧我又會覺得佢就內斂啲，我會中意啲嘅。葉倩文咧就戰鬥格啲我就麻嗯麻地嘅。如果講身材，梁敏巧真係掂啦。咁但係我覺得嗯即係唔關梁敏巧事啊。其實咧最大嘅壓力咧，其實如果63歲嗰位先生要怪咩咧？怪可白咯，做爛晒、做我關咩事？壞晒嗰個形象係咪先？即係你嗰個老夫少妻，本來其實係冇問題噶嘛，係咪先？但係而家咧，哇，傳成熱話咧，覺得會咁。如果我拍埋去咧，會唔會又俾人話？又或者咧，會唔會係點咩樣咁驚釣金龜嗰啲啊？咪係驚，即係梁咁敏巧都驚俾人話啦，係咯。係啦，嗰個動機不良你會感覺到動機不良啊。你而家你即係好單向地揀啊嘛未認識定點樣啊嘛。但係原來即係我又會覺得會係咁嘅。其實係識咗好耐或者係有其他嘅地方或者係職業上，又或者係其他即係有地方係交流過嘅，係認識嘅，有一段時間嘅。咁跟手再去追呢，其實嗰個機會係大，因為你有咗個感情基礎或者係有個基礎喺度呢。咁你應承呢，你就變咗嗰個動機唔係直接嗰個動機，唔係何太個動機啊嘛。哦，係。好好多嘅，不過我覺得好好多嘅。其實梁而家我敏巧我係梁敏巧都唔夠膽揀嘅。如果唔係你，但係其實都心動嘅，其實因為咧佢真係43啊嘛。係啦，不過其實我覺得梁敏巧最主要個動機咧，就係因為佢得3個位嘅啫嘛，佢一定要留翻一個俾 baby face，所以唔可以亂咁用啲 quota。呢個好緊要啊！呢個其實佢唔係得3個位，佢得2個位嘅啫。節目組同佢講嗱，你得2個位一個要俾 baby face。係啊，有一個一定要俾 baby face，OK 咁樣。其實 baby face 佢有一個入唔入到？原因就否決咗，即係因為你63大過爸爸，咁就拜拜，即係佢一定要用，即係好保留佢啲位。咁但係咧係咪講你啲騎呢？唔係騎呢，有趣嘅 case 之外，唔會有趣嘅 case 之外，我哋講翻啲真係感動嘅位咯。呢個即係重點要講係嘛？好啊重點感動嘅位啦，嗯其實都感動我嘅咁但係我覺得女士會感動啲咯咁你點？你係交俾你帶出嚟。好啊，因為其實我今朝有都再同你講嘅，所以我都唔係話為節目咁樣講。我咧一向都中意曾子望嘅，我同我媽咪都講過，即係我睇《愛回家》嗰時咧，覺得呢個男仔咧，好似因為佢阿 Mike 嗰個性格好出啊，即係佢咁樣後生仔之中，佢個樣咧又唔算係即係好典型嗰啲靚仔咧，但係順眼得意嘅，係咯，都覺得佢係
係一個靚仔，但係唔係典型嗰啲咯，你明我講咩咯？即係係咯，即係你唔係話朱玲玲啊、阿風少啊嗰啲咁嘅靚仔啦，咁所以佢做啲角色咧都同埋佢喺戲外邊咧，佢都好多做啲又做下掌門人啊，做下啲即係唔係一定啲好要顧靚仔形象嘅角色嘅，甚至我好中意一位藝人啦，我好中意麥美恩咁，我成日覺得啊，我都算係一個好似會咁竹星咁，如果好似佢咁有佢嘅成就，好似玲玲，我好欣賞麥美恩咁，我嗰時睇佢嗰個咩煙小喇叭，係喎，其實我應該開翻個節目叫做紫菜 saxophone。紫菜塞士風，咪不嬲都要開㗎啦嚇！你係係咯。吹多啲塞士風俾人聽下嘛。哦，好咯，好啊，好啊。不過講翻呢個 Mayan 小喇叭啦，咁啊，曾子望都好似做佢條靚啊、斟茶遞水啊嗰啲位咧，即係其實佢係好似唔怕蝕底啊，去做咩角色都肯做啊，甚至阿 Mike 個角色其實都唔係好討好嘅，即係好似好世界仔嗰啲咧。咁我不嬲都好幾中意佢呢個人嘅，係啊，即係幾特別。我覺得佢前途應該可以好啲。咁今日咧見到佢出現咧，同埋佢喺《愛回家》嗰度咧都同葉倩文裏邊嘅 Candy 啦，有少少感情線嗰啲啦，即係拖過佢手嘛，喺嗰個摩天輪下邊最記得。因為我翻香港，我有去摩天輪，係，所以我好記得嗰一幕。咁所以我今日見到佢驚喜現身咧，同埋之後咧知道原來咧，我都係今日先知原來葉倩文話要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咧，原來好多人都已經 tag 阿曾展望噶咯，叫佢去追佢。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位咧好感動嘅，因為佢即係出場時佢都話係啊，好多人都 hashtag 叫我嚟啊，但係如果我自己唔想做嘅嘢咧，係冇人逼到我嘅。佢只不過係好怕佢俾人追走咗，所以佢自己一定要踏出呢一步咁樣。所以我呢個位感動。咁同埋其實咧，佢雖然阿葉倩文都話佢覺得好唔慣，因為好少見到阿曾子望呢一面啦。咁但係我覺得佢都有保留一啲熒幕面前俾我哋睇到嗰一面。佢開頭嗰句爛 gag 咧，但係又咁啱係事實嘅爛 gag 啊！你知我講邊句啊？唔知喎，事實嘅爛 gag。佢話佢同林子祥係同一日生日。哦，呢個爛 gag 嚟嘅咩？呢個事實嚟噶嘛，所以我先諗唔到呢個咪 gag 嚟㗎。gag 咯。所以對於我嚟講啊，呢件事係感動嘅，因為咧嚇，我成日都講話係即係呢條 channel 係一個緣分嘅 channel 啊嘛。係緣分嘅 channel 係啊。講咗同好多我哋成日都講呢個中年好聲音啊嘛，同好多中星生咧係充滿住緣分嚇，所以識咗佢哋好多啊嘛。咁啊，同好多嘅觀眾你即係你哋啦亦都可以做到朋友啊嘛，所以係一個緣分嘅 channel。我一聽到哇，林子祥同一個生日，竟然係中意葉倩文，咁就不得了啦！你明唔明？係啊，所以其實我自己咧，因為我喺北極生活啦，所以我都係啱啱先至睇翻 Over 個節目。咁今朝我朝頭早一起身咧，即係你哋嘅香港夜晚啦，我開 social media 已經都洗版㗎啦，呢一單嘢已經。咁我開頭我仲以為哇，會唔會又係劇本嚟㗎？安排曾子望喺度，即係熒幕情侶又紳士咁。但我睇翻成個 show 咧，我都偏向相信係真，因為我覺得葉倩文個反應咧，我都覺得好真誠嘅，因為我幾欣賞佢嗰種咧，佢有考慮，但係最後佢都好主動嘅，即係佢最後都話其實佢一開個簾嗰時，我已經要撳燈啦咁樣，即係嗰5秒都唔使嗰啲咧，因為我覺得今集睇到5位女神，我有少少覺得我當然我自己好中意關嘉敏嗰種主動，因為我都有啲似佢，咁但係咧可能唔係個個男士中意啲女仔，哇咁直接咁主動咁啦，咁但係亦都有猶豫不決嘅李子晴，即係結果乜燈都冇揀到啊，又請咗周家全食檸檬啲咁咧，咁我覺得葉倩文個位啱啱好，即係佢係有理性對嚟分析嗰件事，但係最後佢都用感性去 accept 咗呢件事，好 sweet 咯，戴頸鏈嗰下真係覺得。阿曾展望係首先咧今朝同你講咧，我覺得其實佢係好 OK 嘅我覺得如果係當年咧去翻即係前少少10幾廿年前咁樣咧，10幾年啦，冇20年前嘅，佢基本上就係成個張家輝咁樣啫嘛。佢嗰個氣場啊，嗰個格啊，嗰個present 嗰個嘢咧，個喜感啊！個喜感啊，一早已經俾阿王晶執咗開去拍電影啦。如果係但係而家就電影史度爭少少啦咁。
如果你話係真定係假，我都唔知喎嚇。咁我當然啦，希望係真啦，佢哋係認識啦嚇。咁如果唔係真嘅話，即係點樣講咧？係咪真咧？應該咁講啦。即係之前都咁講啦。冇夾過嘅嚇，唔好話真定假，係冇夾過嘅嚇。咁如果阿葉倩文咧唔撳燈嘅話咧，即係我係曾子望都有啲嬲咯，唔係嬲都係唔係嬲佢中唔中意咯，都係同上次咁咯。喂，大佬，雖然係冇夾過，但係又真係朋友嘅話咧，你應該要揀我啊嘛。如果你唔揀我咧，好似真係唔夠 friend 咯。你明知道呢個節目係有人睇即係做多幾集噶嘛，大佬所以就係咁樣咯。如果反映到咧其實無論係真定假或者係朋友咧就算佢哋唔係互相 touch 着咗佢哋應該咧係比較熟啲嘅朋友嚟嘅，即係都係有得諗啊，有得傾。不過 OK 啦，其實唔知係咪即係先入為主定係影響咗咧？而家望一望張相咧，其實佢哋都幾襯都幾有夫妻相。我覺得襯啊，襯。係啊，即係葉倩文就真係典型女神碌啦。咁但係曾子望我都話啦，佢係一個靚仔，但係即係比起同期咧，即係超級靚仔嘅大把，佢係比較即係佢又肯蝕底，我覺得佢肯做啲唔係淨係靚仔嘅角色咁。所以都有你講張家輝咧，我都有少少覺得有似當年佢同關詠荷嘅 feel。關詠荷一線花旦啦，即係擔到正咁樣咧，即係嗰啲 feel，我覺得係可以好襯嘅，好開心添俾你講到我。係啊，好有機會，好有機會嚇。真係講翻轉頭，真係估唔到呢個節目咧係俾我覺得有唔同嘅感覺。我初時以為咧係啲都係胡鬧嘢，係咪以為胡鬧嘢又或者咧淨係睇啲靚仔追靚女咁就算啦。靚女咁樣咧啲靚仔一定係揀靚女㗎啦，係咪啊？啲靚女一定係中意啲靚仔㗎啦，冇嘢講咁，有咩好講啫？但係而家唔係。多咗好多我自己認為本來唔喺呢個節目出現嘅元素喺度跟住所以我覺得咧製作組咧真係冇得彈喎俾佢咁樣都諗到咧又加咗好多咧，有花生團啊，因為以前啲節目好似冇咁多有話咩花生團嗰啲嘢咧，其實都係心思嚟嘅，同埋阿 Bob 咧好似係即係專業媒人嚟噶嘛，咁加上佢嗰個 tune 啊，做個主持啊，都唔同佢喺花生搶先看嘅時候啦所以咧，我覺得阿 Bob 咧嗰個位置處理得又好好而家嘅加埋森美喺後邊，阿 Bob 喺前邊。係啊，成個節目咧係真係所有娛樂性又或者係即係可觀性好高，好高。係啊，尤其講到咧，我頭先咪講到剪接嗰啲都真係功不可沒，係咪咁用啊？因為佢即係覺得佢個剪得幾個節奏幾好睇啊！即係佢中間啲花生啲，即係比較有趣啲嗰啲 case，佢短短地喺中間攝下咁啦。但係重點嗰啲佢會播耐啲，同埋咧我頭先就係咯，下集搞到我哋一定要睇啦。而家我哋要睇下梁敏巧點樣去 accept 呢個 baby face 歌喎，就係咁我頭先咪同你講，我覺得baby face 試正咗喎，我覺得佢個 look，我覺得 OK 喎，忽然之間覺得佢，但係我覺得佢冇機會㗎啦，唔知點解咧？我覺得要俾個 quota 佢玩一兩集去了解下咁樣，但係最後行唔行到最尾就，因為梁敏巧係中意63歲嗰啲 type 㗎嘛，咁佢係，我揀都揀63歲嗰個，都唔知啦咁但係 baby face 其實即係正如我自己即係上次我哋都有講過啦。唔知係咪後定咪前啦？如果唔係 baby face 咧，其實可能即係製作團隊都係因為 baby face 先至 inspire 到呢個節目出嚟。係啦所以其實又好矛盾嘅但係到底有定冇咧？因為如果有咧，又我都唔知啊，又好似唔係，即係我感受到啊，梁敏巧咧其實係。好唔想，因為我 feel，因為如果上咗，其實一直都唔俾機會啦。成日如果唔係咧，即係佢個回應咧係好低調嘅。之前感覺上，咁我哋都成日去抄咗。其實尋日咧睇完之後咧，我就抄咗 Babyface 嘅 IG 咧，又唔見佢有相關嘅嘢 post 出嚟咧。我覺得就可能係冇咩後著，但係製作組嗰個塞住㗎嘛，係，但係佢少少端倪。
希望揾到啲端倪啊，因為你知啦，中年好聲音咧有好多其實冇直接去話俾你聽嚇之後個節目點樣發展，但係會有啲嘢唔覺意漏咗出嚟噶嘛，我又揾唔係，即係到。你去咗旅行咁，就可能已經着咗。係啦，你去咗旅行即係冇啦，係咪先啊？即係諸如此類係啦嚇，咁又冇喎，咁所以嚇，我覺得，唉，都係但係節目我覺得為組犀利。節目，但係為節目效果可能都會，因為我覺得梁敏巧咧，今日我睇到佢啦，我覺得佢都幾中意整蠱下人咁樣嘅，即係有幾次都係好似即係同又要摸下啲男士啊，又要即係俾啲説話佢哋聽咁，所以連阿關嘉敏都好似有一度係咪話誒睇唔過眼佢好似俾阿梁敏巧蝦咁樣，所以我又要撳燈咁樣要救佢咁樣咧，我覺得有得睇阿梁敏巧好似睇佢點樣可以同 Babyface 哥玩下都可能係一個節目嘅亮點，睇下點樣嗱，就如果我係節目組，我點玩咧嚇？如果假設又有劇情，又有少少即係假，就唔好話假假地啦，即係有啲安排嘅，或者節目效果要做出嚟嘅，你哋始終有好多，因為上一次都有好多啲參賽者留言啊，喺我哋條片嗰度講呢一個節目嘅咧，又話係即係唔公道啊，又或者可能係有啲唔真實。其實中年好聲音都成日有人咁講㗎啦嚇。咁點都好啦，即係如果我覺得呢個始終係綜藝節目咧，係需要有啲安排嘅話咧，我係製作組點安排咧？我可能安排阿羅毓儀啦，乜都好啦，是但揾個咧，即係可能搶咗阿 Babyface 入去佢個組度，咁咧咁你嗰個衝突就出嚟啦嚇，咁不過唔係喎，而家好似係男揀女嘅喎，唔係女揀男。女都有得揀男，女都要撳咗燈先。男揀女係如果係多個女神揀佢，男嗰先有得揀啫嘛。係啊，即係係咁 OK 係啦，咁係啦。如果冇人揀就拜拜啊，飲啤酒㗎啦嘛嚇，真係要走㗎啦。咁但係如果有人撳咗燈嘅，咁你冇得入阿梁敏巧嗰組咧，你都可以入住先咯。咁啊好睇啦，咁啊睇下到時候點樣發展法啦嚇。就係咁樣，咁啊，拭目以待啦嚇，第二集啦。所以咧，節目組頭先咪話咧，做得好出色嘅就係有咁嘅安排，冇得頂嚇。而家就係等啦，等下個星期啦嚇咁大家未到下個星期之前咧，我哋都會 keep 住留意呢個節目啦。咁所以大家咧想聽下我哋繼續陪我哋一齊做花生友嘅話咧，就按讚、按分享、按訂閱，攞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繼續支持。現在就知了呢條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芝麻仔啊，當然啦大家花生友嚟講咧覺得喂嗰電視上邊嗰啲女神咧望而不可及但係咧呢度隔離已經有一個女神咧就可以即刻可以去又俾我諗到係咪？即刻可以咧可以去佢個 channel 嗰度咧了解多啲先咁當你喺呢條 channel 按咗讚之後咧，就過去紫菜女嘅 channel 嗰度睇下佢北極嘅生活咁嗰條 link 咧，我會擺喺 info box 嗰度而家約定大家紫菜女 channel 見，拜拜。